繼續跟大家東涌洛富特東匯城酒店的 staycation。 首先講講我點買呢個 package 啦。咁咧，我今次就喺 Klook 度買嘅，咁用埋佢嘅優惠碼，跟住再用指定信用卡回贈多200蚊，最後加曬所有折扣回贈之後咧，整個 package 嘅價錢就係1213.6。咁包咗啲乜呢？咁就係包咗一晚酒店房啦，雙人嘅自助晚餐，雙人嘅自助早餐，再加埋呢個 package 嘅優惠呢，就可以免費提早中午12點前入住，仲可以延遲到下午4點退房。啱曬大家如果嚟東涌再去埋周圍好似大澳啊、昂坪咁周圍玩呢，早啲入住同遲啲 check out 咧都唔錯嘅。咁第一晚食完個自助晚餐之後咧，其實個感覺就一般嘅啫。所以第二朝嘅自助早餐咧，期望都唔太高。先帶大家周圍行個圈啦。咁基本上都係一般早餐食到嘅嘢啦，而最搶眼呢就係呢個正宗位置蛋嘅 section， 有煎蛋、烚蛋、滑蛋，再加有啲煙肉啊之類，仲可以配埋個薯餅。另外呢仲有啲蛋沙律、番茄、青瓜，可以自制三文治。另外有兩款凍嘅火腿，亦都有幾款唔同嘅菜可以做沙律，亦都有喺自助晚餐出現過嘅兩款芝士，仲有 pancake 配糖漿。而熱盤方面呢，有個炒雜菜，另外亦當然有啲中式嘅早餐啦，好似有呢個炒麵、炒飯、蒸包，這個造型呢都算可愛的，雖然有些走了樣。另外就還有點心蝦餃，那個蝦餃吃完之後呢就轉了做燒賣。除此之外呢還有麥皮、茄汁豆、煙肉，兩款不同的腸仔，有這個傳統橙橙地色的腸仔和這個白色的腸仔。另外有三款粥，好像是白粥啊、雞粥啊這樣，亦都有在晚市出現過的綠粉檔口，配料呢亦都是一樣的，沒有變過。當然早餐就麵包都不可以缺少的，那有幾款不同的麵包，有些類似法包，不過呢這些麵包因為比較大嚿，它又是圓過的，所以呢都要拿出來切開。另外就還有個朱古力醬配幾款不同的麵包，好像是有牛角包咁啦，亦都有啲酥皮嘅麵包，仲有啲蛋糕仔，當然亦都有方包，可以自制多士，而佢嘅多士爐呢就係擠入個爐裏面轉一個圈嘅。不過呢如果轉一下嘅話呢，略嫌唔夠窿，但係轉兩下呢就窿個頭，比較難控制得好。另外有三款唔同嘅乳酪，有菠萝味、士多啤梨味同埋 yogurt 味，即系月味，亦都有啲山果。而果汁呢就有苹果汁同埋橙汁，当然亦都有一般嘅咖啡奶茶，茶包可以自己冲啦，亦都有鲜奶同埋豆浆，配几款唔同嘅谷物。另外呢喺个雪柜里面呢有四款唔同嘅山果，再配两杯唔知系乜嘢嘅东西。咁我拎咗其中一杯试呢，原来一杯系椰汁，另一杯呢我就冇试到啦。
咁呢度都係有個弊處呢，佢就冇標示所有食物，全部呢都要自己估係咩嚟嘅。好啦，開餐。咁其實早餐嚟講呢，食物相對普通啦，大部分呢都唔會話點難食嘅。煎蛋 OK， 唔錯，煎得幾好。炒面就正常啦，普普通通。個滑蛋都幾好，茄汁豆都正常嘅。兩款腸仔都 OK， 個蛋沙律唔錯，薯餅都 OK。 而最差嘅呢，就是要數到呢兩款中式嘅點心，呢、這個熊仔造型嘅蒸包同埋呢個蝦餃，兩款都麻麻地啊。不過個蒸包就造型搭夠啦，蝦餃啲餡呢係唔係好覺得有蝦嘅。煙肉都正常嘅，菜就普普通通啦。另外呢個餅都 OK， 粥就正正常常啦，冇乜特別。多士都係正常啦，不過都係同頭先講一樣啦。呢一件呢就係喺個機度轉咗兩次嘅，係有少少窿，尤其是係呢一邊，味道都 OK 嘅。而呢個包呢就真係一般般啦，都唔知係咩餡嚟嘅，應該係啲豆沙餡，但係又唔軟熟，個皮又硬骨骨。另外再嚟呢個麵包配呢個朱古力醬，而呢一杯呢就係拎咗埋嚟飲先知嘅椰汁。綠粉都正常嘅，不過就同自助晚餐嘅一樣，冇乜驚喜，亦都冇乜配料嘅選擇。而另一樣冇咗蝦餃而轉嘅燒賣呢，同樣都係唔掂呀，仲差嗰啲蝦餃。我諗呢，我食啲平價嘅魚肉燒賣呢都好味過去，佢啲餡料呢真係唔係好得，質地亦都唔好。咖啡奶茶都幾好嘅，另外呢個麥皮都 OK。呢、这個鮮奶配谷物或者豆漿配谷物都是正正常常啦。乳酪都幾好，三款味道我都有試到嘅，咁我就最中意呢個菠蘿味。果汁方面呢，蘋果汁同橙汁都是普通嘅貨色，冇乜特別。整體嚟講呢，早餐食品選擇都算 OK 嘅，不過啲食物呢就普普通通啦，冇乜特別。而且啲中式點心呢就真係唔係好得，呢樣呢我真係覺得需要改善。不過呢環境座位呢都幾舒適嘅，咁我哋兩個人呢就坐咗一個 L 型嘅 sofa， 基本上可以坐到四個人嘅，都坐得幾舒服。咁整體嚟講啦，以package 包嘅自助早餐，食物質素都算 OK， 雖然就冇乜好特色嘅食物，但係都算豐富嘅。一般西式早餐嘅選擇呢都唔錯嘅，而中式嘅早餐選擇呢相對就失色啲啦，尤其是蝦餃、燒賣同呢個熊仔造型嘅蒸包，真係唔係好掂啊。咁我其實7:00多8:00呢就已經去食呢個早餐㗎喇，去嗰時呢都唔係太多人，但係食到尾段呢基本上都70-80%full㗎喇。咁整體嚟講都唔錯嘅，不過呢有啲細位呢我覺得就可以做得更好。譬如麵包方面啦，以呢啲咁硬要切開嘅麵包呢，咁我覺得呢細心啲諗呢就應該切開定細細嚿先，方便啲客人去食，唔係要個客人喺而家疫情嘅環境底下用隻手拿住啲麵包去切，切完呢隨時就放返落去㗎喎。而呢個食物冇標示呢亦都扣咗啲分，有時真係唔知係乜嘢，譬如有啲麵包裡面係咩餡呢我又唔知。咁同大家食完個自助晚餐，再食埋呢個自助早餐之後，再同大家分享埋呢個 package 嘅酒店房間同埋呢個酒店嘅設施係點啦。拜拜。